今個星期日咧，港股迎嚟一個重磅嘅消息啦。阿里巴巴9988突然宣布咧配發咧新股啦。集資額咧高達800億元港幣嘅。好多散戶咧第一時間就會反應啦，又抽水，又會攤薄盈利，咁股價咧就一定會跌啦。今次阿里巴巴配股咧最大問題咧就唔係攤薄而係呢800億。掉咗落去 AI 之後咧，到底咧賺唔賺得翻啊？如果你手頭上咧有阿里巴巴嘅話，或者準備趁低吸納啦，呢條片咧一定要睇到最後啦。首先要同大家講一個數據啦。今次800億港元嘅一個增發咧，係香港史上最大規模嘅上市公司咧原創嘅增發啦，規模咧僅次於Google Intel 呢啲美國科技巨頭啦。級別咧完全係全球頂級嘅 AI 軍備融資啦。而且今次集資咧有一個最大嘅關鍵嘅細節啦，100% 淨資金全數投入 AI， 包括自營嘅一個嘅晶片、超級算力中心、大模型以及咧呢個 AI 商業落地所有嘅基建。好多人都有疑問阿里巴巴手頭上明明有4700億嘅人民幣嘅現金儲備啦，根本就唔缺錢，點解要特登咧去配股去抽稅咧？呢個就係散戶思維啦，同埋機構嘅邏輯嘅最大嘅分別啦。頂級上市公司融資，從來咧唔係等自己窮先至去借錢，而係趁咧市場願意俾錢、資金成本最低嘅時候咧，就會瘋狂儲備子彈。今次阿里巴巴配股就極受咧全球機構嘅追捧啦。主權基金海外大型嘅資金瘋狂咁超額認購啦。甚至因為需求太旺啦，直接加大發行嘅規模。而家港股 AI 嘅板塊情緒咧回暖啦，外資就回流啦，市場嘅流動性咧就充足。呢個時候阿里巴巴嘅股票咧就係最平嘅融資嘅貨幣啦，以極低3.6% 折讓咧鎖定1000億嘅一個長期資本啦。再深入嘅拆解啦，今次嘅配股嘅根本原因咧就係 AI 嘅賽道咧嘅燒錢速度啦，遠超市場嘅想像。大家可以睇一睇咧最新嘅業績嘅數據啦。阿里巴巴嘅資本開支咧同比增長咗75%㗎。與此同時自由現金流咧由原本嘅小額流出咧擴大至447億元人民幣嘅流出啦。呢個咧根本唔係阿里巴巴咧亂咁花錢啦，而係現時嘅 AI 嘅競爭咧已經去到白熱化啦。而家咧係一個無底洞式嘅算力軍備競賽。美國 Big Tech 咧瘋狂咁樣發債融資啦。Intel 配股補充現金流啦，而阿里巴巴咧趁香港資本市場咧一個黃金嘅窗口啦，全力咁補充咧 AI 專用嘅彈藥。但係大家咧唔好淨係睇利好，我哋做交易嘅必須客觀睇埋風險啦。好多人都覺得啦 AI 收入增強啦，一定就係贏啦。阿里巴巴嘅數據咧就確係靚嘅。阿里雲算力咧單季咧收入咧就係484億元人民幣啦，同比增長咧45%啦。AI 相關嘅業務咧已經連續12個季度咧有雙位數嘅增長啦。投資回報咧應該要由3年咧就縮短到咧2.5年嘅。但係咧重點就嚟啦。但係企業融資嘅核心定律咧永遠都係唔變嘅。你新融資回來嘅1蚊咧，創造未來嘅現金流咧必須大於1蚊先至叫做咧創造價值。如果呢800億元港幣加上未來咧幾千億嘅持續資本開支咧，被晶片嘅成本、電力嘅成本、折舊龐大嘅研發費用咧不斷咁樣蠶食啦，最後導致長期資本嘅回報咧長期偏低。就算 AI 嘅故事講得幾好都好啦，增長嘅數據再靚都好啦，最終咧股東都一無所有噶。所以我哋咧翻去2級嘅市場啦，大家咧根本咧就唔需要過度恐慌。星期一嘅短線走勢就一定係跌噶啦。真正決定咧阿里巴巴未來嘅股價能否重估，能否開啟新嘅一輪嘅行情咧？從來咧唔係今次配售嘅攤薄啦，而係未來咧3個核心嘅變量嘅拉鋸。第一，AI 雲嘅高增長咧可否持續啦？45% 嘅增速咧唔會回落。第二龐大嘅資本開支何時見頂咧？第三最關鍵自由現金流流出何時可以轉正持續收復？簡單講一句，總結一下今日嘅重點啦。短期配股嘅攤薄咧係最少嘅代價啦，長期 AI 產能變現嘅能力先至係阿里巴巴最大嘅底牌。800億港元唔係單純嘅抽水，而係阿里巴巴咧喺未來2-3年嘅業績一場豪賭。未來咧我哋要睇緊嘅數據變化係睇住 AI 嘅現金流、資本開支嘅走勢啦，就可以精準把握阿里巴巴中長線嘅走勢啦。好啦，今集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睇清楚個局勢啦，記得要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，同埋打開個鐘仔留言話俾我知你點睇今次阿里巴巴嘅配股啦？加入埋我哋嘅群組可以即時傾啦。
宇樹科技咧就正式登陸科創板啦，掛牌估值咧610億元啊，十分驚人啦！嗱，不過有好多香港咧冇 A 股戶口嘅朋